各位乡亲，大家好！又来到天童的时间呢，我是王真乡定一片的潘先生，一片的蔡先生。今日要教大家人的运动呢，起子导演，请乡亲来共下来做。今天呢，要教大家人的是新创功法，第八个抱紧点点。首先呢，我哋呢脚呢同样同我哋呢打开了同我检讨方法，我哋呢手呢。吸手来，哈，放喺我哋呢肚子前面，我哋呢双手拿放起来，到胸前方反转，拿上去，放喺到我哋呢肩颈方，我哋呢手棍呢吸手来，吸手嘅时节，我哋呢下嘴，下尾到我哋下嘴嚟講，我哋呢胸前輕一下，我哋呢手棍向前面，倒放起来。手棍打兩片，我哋呢下嘴硬數，下嘴硬數嘅時節，我哋呢停腳嘅停放起來，再放下來，腳掌放下來，再吸手來，手棍再向前面，下嘴硬打上去嘅時節，我哋手棍打兩片。兩片發嘅時節，我哋下嘴硬數手棍再打過佢啊！我哋腳掌停放起來，再一次哈。腳掌放下來後呢，我哋手拿上去，鬆開來，兩片落下來。我哋放下來嘅時間呢，觀眾朋友要注意嘅時間呢，我哋也係抱緊點點，抱緊點點呢，我哋係一種我哋嘅頸頸，主要我哋嘅速度一隻一時間，一種嘅多我哋嘅一隻一號，我哋嘅頸頸合手嘅時間，我哋嘅手棍。一撞到我哋一個舌頭，我哋一舌頭呢係合手嘅時節，我哋一舌我一摸到我哋一舌頭，所以我哋呢手安尼撞嘅時節，我哋安尼吼，放下來，放下來嘅時節呢，要記得有個人放下來，我哋呢手都安尼嘅冇下吐嘅，放喺到我哋呢手一樣，我哋呢下嘴硬地落背。按佢有人講我按太強，我按太強，然後放喺下嘴硬地方，唔怕，以我哋呢眼神嘅範圍，我哋呢就放喺到我哋呢下嘴硬地方，我哋呢下嘴硬地方呢，我哋呢手橋呢合手，講我哋手棍按太極合唔手，嘅唔怕，主要呢係按我哋手棍放喺頸頸好嘅時陣，係按嚟合手係按摩到我哋呢頸頸呢腱路。我哋頸頸有分兩個嘛，一個頸動脈同頸靜脈，所以我哋合手嘅時節，我哋送上去嘅時節，利用我哋手橋送上去嘅時節，係按摩到我哋呢兩個頸頸方嘅有三四個穴頭，我哋嘅穴頭呢按摩到嘅時節，我哋呢手棍再打開來嘅時節，我哋呢又更加係我哋頸頸方嘅穴頭，所以我哋打開來嘅時節，我哋呢下嘴硬豎下來嘅時節，我哋一兩個手棍呢再向落背打過佢時，呢，幫我哋呢心臟嘅時節，我哋呢發心臟嘅發痛呢個發啦，我哋呢胸前嘅心臟發個發時呢，打開來過後，一樣呢，我哋呢腳掌停放起來。聽起來呢，係為了講啊，我哋眼神撐起來，係幫我哋呢血路呢對腳掌方比較鬆一些，鬆開來呢，我哋呢頸頸一隻，人講抱緊點點，好多講一同我哋呢腳掌聽起來，我哋呢手棍向後背時間，一同我哋呢頸頸綁個長一些，綁起來。安尼呢，當我哋佢唔顧人講，我要聽唔向會磨運唔怕，我哋磨運呢，即唔是按個，主要呢，人講停腳嘅係對我哋呢腳掌嘅血路呢，不易打穿我哋呢心臟腔，安尼比循環我個好，所以我哋腳停起來時間，放下以後，停一下。
我哋腳掌啊變下去，我哋可以連續做嘅幾下，就係講我應該再合手一下，合嘅時間有人講，我合嘅時間係樹棍同樹枝骨痛，也係正常。你要講嘅正常，因為我哋冇做過按程日嘅運動，所以我哋咧，也個咧係針對我哋咧心臟做一啲。比如血路循環，你個好嘅動作，所以講啊，俾我哋咧更健康，同我哋咧腳掌嘅腳帶咧循環會個好，所以我哋多按嚟打過佢嘅時間，我哋咧腳掌咧扭向起來，嗱我哋咧停腳嘅停向起來過後咧，我哋咧腳掌變下去，我哋咧再合手。你講喺樹棍做一會骨痛嘅時間，我哋做3下，我哋咧變下來。對單方，樹對單方，拿方起來，拿方嚟再變鬆嚟，兩對兩樹咧再兩片落下來，變下來過後咧，我哋休息一下，又嚟再做繼續嘅動作。你話講我哋樹卡住嚟，因為我哋咧樹枝也只伊也係有嘅原因講，有血路。有血吐嘅時節，我哋安尼做嘅時節嚇，要記得我哋向東方多呀上方嚟時係吸氣得到胸前嘅時節，而反樹狀嘅時節，也時節從氣頭吐出來，再往上嘅時節再繼續吸氣。我哋繼續吐嘅時節，我哋放放去樹棍先停一下呢，而幫我哋樹棍比如練習一下，我哋壓上去嘅痛。好，比停同一下，過來呢，我哋樹呢變喺當我哋呢更健康，變喺當我哋呢更健康嘅時節，我哋再合手，我哋呢樹棍合手，同我哋呢血路呢變鬆一些，因為我哋從來都冇運動到我哋呢更健康嘅血路哈，所以我哋試一下，我哋呢樹棍向東方。拿上去時節，我哋咧下最啱平對我哋咧樹騎上去過後，我哋咧樹節向兩邊打開來一時過後，我哋咧下最啱樹，下最啱樹過後咧，我哋咧腳掌咧再停放起來，腳掌停放起來過後，停留一下，再腳掌落下去，腳掌落下去嘅時節，我哋咧樹棍。再合手來哈！再一次樹棍向前面，再地方來，我哋咧下再按停到嚟上來，按呢時節係吸嘅樹棍打過佢時，下再按樹可以氣頭吐出來，氣頭吐出來個，我哋腳掌喺頂上嘅時記得，我哋再吸一下，腳掌變下來時節，我哋氣頭吐出來，再合一次氣頭吐出來，氣頭吐出來時節，我哋都應講同我哋咧氣頭循環比較好一些，所以我哋繼續在一個吸氣，下再啱停到嚟上去，樹節打開來，下再啱樹，腳掌停放起來，停腳趾。腳趾停放下去呢，停一下，我哋腳掌變下來，樹再合手來，合手個，我樹骨痛哦，我摸下土再繼續做，我哋再變上去，樹節拿上去，再變上來，我哋再休息一下。因為保健店的伊個注意的地方喺點呢？注意的地方喺我哋樹棍，將我哋降緊的時節，將我哋降緊的時節，我哋喺兩隻樹合手來。在緊的時節，有人講，我按你裝的時節樹骨痛呢，樹節會痛。有人講，按你裝嘅樹枝骨痛，其實也係過程。因為講係過程，因為我哋從來冇裝得到安限，裝得到我哋一隻講我哋合手嘅時節。因為自己突緊嘅哋做時講，哎呀，樹棍撞喺個痛，亦唔怕，因為係幫我哋咧眼神比表送到我哋咧鏡頭同我哋咧鏡鏡，幫我哋咧頭腦，比表送嘅時節，
因为我哋一个动作它有特定伊嘅设计，所以一帮我哋咧脚掌、脚趾灵活度用。所以我哋伫做时节注意打手去停通起来，在脚掌并下去竖手，也系一个的。过来呢，我哋咧竖并下嘅时节，我竖几样要通，我打下来，竖并下来，并下来过后呢，我哋休息一下，我哋都地下唔会通嘅，我哋那继续。而家呢，同大家示范一啲呢连续动作，同大家人看一下。首先呢，我哋咧竖呢，拿放起来，当我哋咧肚四方，肚四方嘅时节，也系吸气，到胸前嘅时节反转拿上去。拿上去过后，我哋竖向后背，并个将近方。我哋咧竖节竖手来，竖手来嘅时节，从气头吐出来。在竖棍呢向前面吸气，吸得到竖棍停顿下，头拿停顿竖棍方。我哋咧竖棍向落背打开来，我哋咧下转硬去竖。打开来过后呢，嗰咧我哋咧脚一停脚嘅，同埋练习我哋咧脚掌嘅氣，啲咧循環咧嗰好一些，再落下來。同埋人咧竖并下來，初到嘅動作向前學位嘛，喺學位呢，接下來我哋要揾個新嘅動作嘅樣，將向前向下停下等嚟做。而家呢，教大家人嘅運動呢係握拳正氣，將向前呢，大家人呢同埋向下嚟做。首先呢，我哋呢腳向樣一打開來，打開來呢，我哋呢豎卡拳頭，都我哋搖一下，我哋都搖一下，我哋先起掌來嚇，我哋呢豎出氣嘅時間係對氣頭吐出來，豎入來嘅時間呢係氣頭吸氣，豎呢出氣。氣頭吐出來，放入來係吸氣，也係握拳正氣。過來呢，我哋豎，過來我哋呢腳也係起到嘅，我哋可以打個法是蹲馬步。蹲馬步，我哋先練我哋呢抬腿嘅力量。我哋睇人講運動心臟，抬腿係天然粒心臟，所以我哋抬腿先嚟起上嚟，豎拿搖好，起一下，起一下呢，我哋豎伸出去，拳頭出嘅時節，氣頭吐出來；放入來嘅時節，氣頭吐入來；出氣嘅時節，氣頭出氣；放入來，氣頭入來。咁佢話講，我蹲馬步，我腳骨樣樣其實，我哋唔怕，我哋出氣嘅時節顧下來，送入來嘅時節起向起來，出氣嘅時節顧下來，放入來嘅時節。眼神打開起來，也係我哋起嗰個嘅，可以再個下一些冇可以嚇，再個下一些，我哋出去，拳頭順出去，放入來，出去，放入來，然後主要呢係練我哋嘅腳力，我哋嘅腳力係好咧，我哋嘅心臟都好，我哋出去時節，你出去時氣頭跳出來。放入來嘅時間，從氣頭吸入來；出氣嘅時間，氣頭吐出來。放入來嘅時間，氣頭出入來。過來呢，先同大家人講，注意嘅地方，注意地方，我哋呢眼神，譬如講，我
爱嘅啱，爱行通唔方便，爱可以坐蹲等的嘛，观众朋友也可以。因为有人行通唔方便，爱哋为了爱训练爱哋乜嘅，爱哋咧眼神比痛，爱吹嘅时间气头透出一阵，同爱哋咧气头嘅浊气排出来，吸入来新鲜的空气吸入来，吹氣嘅時間同愛哋咧浊氣排出來，按愛哋吸入來同新鮮的吸入來，按愛坐等咧可以做冇？可以，坐等咧示範講啊，愛坐下去，愛數按嚟放出去，愛拳頭較過有力啦，撞出去，按愛放起來，有冇？愛眼神搶坐等咧，愛用愛肩頭。肩頭唱可以唱嘛？唱愛哋肌頭擺人，或者技術嘅叫愛肌嘅送出去，放入來，送出去，放入來。咁愛可以動作個介紹嘛？可以。坐蹲等咧，愛哋可以做安尼動作。啊，做安尼動作咧，係乜嘅？係幫愛哋咧結眼神、心腸，講愛哋咧兩個下練骨頭。比如運動到左右，安尼啲嘅天堂，安尼天堂咧，咁係坐等你無法度，像我哋祈禱安尼做，唔怕嗬。而家又係做坐倒嘅動作，坐倒嘅動作我哋都做安尼，一個數出去，一個數數起來，一個出去，一個入來，所以又係坐倒嘅動作。我哋祈禱嘅呢，可以用嚟，可以先練。分解動作，藝術可以發出，按過藝腳無法度對，顧下去。我先練祈禱嘅，祈禱藝術插嘅嘢嗬，嚇術插嘅嘢嗬，我顧過下一些，我顧得到安尼，我先練一下我哋嘅腳力，我哋腳力係練有嘅，記得我哋坐下去嘅時間，我顧到嘅，我哋嘅膝頭，注意地方係膝頭唔可以安尼顧。我哋有人講，咁我愛練腳力都安尼顧，安尼係唔錯嘅哦。因為我哋安尼顧，實喺呢頭係點我哋咧切頭。我喺阿師會向後邊安尼顧下去，我喺呢頭點我哋咧腳盤項，所以我喺腳盤那會夠有力，我喺切頭那會夠耐。所以喺做嘅時間，我顧下去動作都要注意我哋咧切頭嗬。我示範一個嘅咧，我都先安尼練。咩咧講？可以哦，我都先愛做，佢可以。我喺數那邊嘅搖嘅項，我喺卡拳頭嘅數邊嘅搖嘅項，我數存出嘅時間，我憑我哋咧左氣排出來，放入去嘅時間，吸一個新鮮嘅空氣入來。我數出去嘅時間，我吞氣頭跳出去，我放放入來嘅時間吸氣。按顧人講，咁我下多安尼，我腳骨人一樣嚟做，腳骨人唔怕。我哋出去嘅時間顧下去，放入來嘅時間氣放入來。我呢一隻數出去嘅時間顧下去，停一下，我放放來嘅時間氣放入來。安尼係兩隻腳循環，比如順咧，安尼咁冇安樣。所以我哋安尼出去顧嘅時間停一下，放放來嘅時間眼神氣放入來，咁我哋咧腳休息一下，再出去。顧下一下，停一下，放放來，好休息一下。安尼我哋咧腳慢慢嚟訓練到，我可以過發力哦。過發過後呢，我哋再顧過下一些些，顧下一些嘛，仲要記得我哋咧膝頭唔可以超過我哋咧腳趾哦嚇，膝頭一超到我哋咧腳趾邊咧，我安尼。為我哋咧膝頭會舒爽，所以喺我哋一隻椅，企落嘅時間，企落行，坐等嚟坐下去，坐下去嘅時間，有人講我會打風跳，一樣咧，眼神向前面一些，安尼我哋穩咧，先企穩咧，練我哋咧用兩隻腳有力咧，我哋那開始做握拳正氣一個動作咧，係我哋一個。練我哋嘅腳力嘅時間，到出去嘅時間，同我哋氣頭咧，好透出來，吸放入來嘅時間，係吸氣，同我哋咧新鮮嘅空氣起來，出去氣頭透出來，放入來，跳去氣頭吸放入來，所以我哋可以做一道行，唔可以做一道行，唔多做一道行，
比如讲，刚我安尼，脚架两下脚有几样来，安样来调整我哋嘅眼神。同样可以调整的方式，可以讲啊，我出戏嘅时间，顾过下一些。我停一下，停個久一些，我放空嚟時間，我再起空嚟，起時間冇得閒出，冇去按講。另一隻數顧出去嘅時間，我顧個下啦，也係訓練我哋嘅腳嘅抬腿嘅力量，我哋啲腳係有力，我哋嘅心臟應該心臟都強，再放空起來，起空起來，我哋一下一下練我哋嘅腳力。腳力練我嘅，我哋嘅心臟都夠強，也係教向前嘅一個方法嚇。安尼很多講調整我哋嘅兩隻腳，可以夠有力，心臟夠好啊，所以都係顧夠好啊。當我哋係講啊，可以講啊，我可以夠久一些了，但我唔是硬不行嘅，我都一次一次，嚇顧下去一次一次。一次一次，安尼，我哋嘅眼神咧會引來引去，我哋嘅心臟咧都會夠有力，安尼一次一次，嗰個有讓我抬腿夠好一些了，我哋都慢慢嚟加強我哋嘅運動嘅時間，我哋運動嘅時間加強我哋嘅腳力咧都會夠好，又係我哋。做嘢嘅心臟講法嘅一種嘅用語講啊，訓練我哋嘅腳力，所以我哋嘅腳力呢係一種按顧嘅時間提點。有人講假安尼錯，我安尼顧係應該顧唔下，我腳冇力，我按樣嚟做，我可以教他講人講啊，我哋等呢坐下嘅時間，好同樣我哋呢呀。師傅可以同一下，嚇，安尼同一下係種啊，係我哋嘅陽白骨，利用我哋嘅陽白骨送出去，也係坐定咧。陽白骨送安尼做嘅時節，我哋陽白骨兩個陽白骨會痛，安尼會痛咧，所以我哋都會按摩到我哋嘅心臟，也係一個方式。過來呢，我同觀眾們講啊，連續動作呢，做一啲嚇。示範連續動作，俾觀眾朋友看一下哈。坐下去，也係一下一下，也可以繼續嘅。也係繼續嚟講，繼續又講到骨串咯，咁我哋要再起放起來撩一下過後呢，我哋要再坐下師傅坐下去，再坐下去，我哋再一下順嚟來。順嚟過後呢，都連續嘅嚇，連續嘅都左右做一下嚟。一個動作都要夠激烈一些，所以我哋嘅腳呢都要練夠有力啦。根本咧動作向前學會嘛，喺學會呢，會記得每日同先生來運動一下，我哋嘅眼神同精神會變得更加好，天堂，下意識那來了。